唔係你有杆㗎嘛？有件杆衫喺度。短袖啊，不過短袖都得啊。我呢件長袖濕晒。凍嘅，你點會凍得咁快？濕啊嘛！你抹乾個身，你換咗佢唔濕㗎啦。唔係，所以你唔好停咁耐啊。佢哋哇，好靚喎！佢哋幾個喺嗰邊，個路標幾好啊！喂，跟上嚟要影佢哋相啊！影緊啊！講咁多係聽到嘢喎，聽到嘢㗎，係啊，你唔好講粗口啊！我哋之後，雖然我做街邊都好禮貌，我唔講粗口嘅。講咗咁耐，我真係從來唔講。唔係佢會，佢會擺 Facebook 嘅，唔可以。我話最多咧講就有冇生四奶嘅啫，問佢哥。嗱，呢個我哋就係今日個教練兼大隊，領隊，我哋領隊領航員。難得你哋咁多陪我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殿後嘅，哇，都好勁。係啊。佢啊第一次行山啊嘛，好勁啊嘛。係啊，好勁。好，鼓勵我嗰個 David。處女航啊！處女航。行多啲就好㗎啦。你過嚟長洲啊！